I used to watch the clock's hard hands walk the hours since you went. 好，大家好，今日係2026年1月6號啦。首先講咗今日嘅成績先啦。賺1027嘅，咁經歷完琴日輸咗1200蚊嘅嗰一個慘痛嘅 red day 之後咧，今日就flip 翻 green 啦。咁但係你見我今日咧做嘅 execution 就好少嘅啫。呢度一口 short 輸完反手一口 long 賺翻 turn around。咁但係你見今日好似相對地做嘅 trade 少，好似好 clear。但係如果你今日去睇翻成個一陣我講嘅 trade plan 同埋我自己一啲心理上去面對呢兩個 trade 咧，我覺得個 quality 係同琴日即係輸1200蚊爆 daily loss limit 嘅嗰個 trading day 咧，我覺得成個 quality 係差唔多嘅，係啦。簡單啲講，今日點解贏咧，就唔係贏在呢啲事前 trade plan 或者心理嗰啲東西，即係贏在個好大部分係個好彩啦，食到呢下 up trend啦。而呢個好彩咧，亦建基於我睇一個big picture 嘅，係啦。咁首先就講翻GC 先 ，GC 咧 so far 如果你睇 daily 個 trend 咧，一定 up trend 噶啦。咁但係問題你睇 daily up trend，咁但係你總有一啲日子係你見啦係跌噶嘛，咁唔係日日都係升噶嘛。咁你點樣去判斷咧？首先你睇翻 day hourly 咧，你見近排大跌完之後，依度磨咗個底，磨完個底再爆呢啲底嘅一啲 liquidity 之後，重新向翻上。如果你望翻近依一兩日嘅走勢，就係佢升完回調，升完回調再升。咁但係比較得意嘅地方就係你攞琴日同前日嘅日內走勢去望咧，你見佢哋兩日即係其實就係1號同埋5號呢兩日，佢哋兩日由 Asian 去到 New York 之前嘅嗰個走勢都好似嘅，都一路 gap up open 又爆上 ，gap up open 又爆上升全日。咁我琴日就戇鳩鳩諗住喺度 short 就輸咗啦。咁然後咧但係唔同嘅地方係你第一日佢 gap up 升完之後咧，佢 New York 咧係回調落翻晒去，然後消化完嗰個買壓之後咧，係第二日先繼續 follow through 去繼續升嘅。但係琴日唔同嘅地方係琴日升完喺 pre-market 有一個相對地細幅度嘅回調，但係去到 New York market 佢係繼續升，而且喺個頂嗰度做一個 consolidation 做一個 range。而呢個 range 咧，佢用咗全日一個 New York market session 嘅時間去做一個 boss range。呢個 boss range 咧就提供咗一個好好嘅 liquidity。喺今朝嘅一個 Asian market 嘅時間做咗一個 double trap。係啦，做咗一個頂底 double trap boss range double trap。咁依卡嘢咧就令到我斷定或者令到我對於成個 big picture 之後嗰大 trend 咧係好有信心去向上行嘅。係啦，咁呢個首先講少少呢個係咩嚟㗎啦？呢個其實如果你有留意 ICT 咧，佢就有啲類似 ICT 講嗰啲 power of three 嗰樣嘢。咁其實 power of three 係一啲用全日去計去揾一啲 sessional liquidity 嘅一啲 set up 嚟嘅，即係或者用另外一個形式或者另外一個説法去講咧，就係如果有一啲價格咧，去行到好似好工整頂底一個 boss 一個長方形咁樣 boss，佢上下嘅頂底都好工整咧，咁以正常嘅定義就話佢有啲好明顯嘅支持阻力位㗎嘛，係咪先？即係喺個頂底嗰度。咁然後咧用佢哋嗰套説法，就係呢一類嘅支持阻力位咧，相對地就變相係一啲無論你叫佢做莊家又好，或者 market maker 又好，或者 algo 又好，或者 whatever smart money 咩都好。佢哋嘅嗰套説法就係會 target 一啲傳統嘅支持阻力位，呢啲頂底工整嘅頂底位，然後去做一啲假突破，去 hunt 一啲本身會有人擺喺度嘅一啲 stop loss order。所以咧，你見今朝一開始先爆上假突破，升完之後出支針，就喺9點鐘嘅時間爆埋個底，咁頂底都爆晒 take 晒啲 order 之後咧，就會行一個 bull trend。咁呢個就係相對地一個我自己之前一直用到依家都會幾常用嘅一個 set up 嚟嘅。呢個 set up 咧，你可以即係佢可以係一啲大啲嘅，譬如你而家見到15分鐘嘅 time frame 見到啦，或者可以係一啲細啲1-2分鐘喺一個 session 入邊見到一啲 set up 嚟嘅。而呢個 set up 個成功率係幾高嘅，係啦。特別係譬如我哋而家見到呢個 set up，首先打完上打下面，然後向上出現一啲 impulsive move，而呢一個 trend 本身係 align with 個 big picture 嘅 up move。即係本身個 big picture 都係升勢㗎啦，而一個 double trap 完之後行嘅嗰個 real move trend impulsive move 咧，都係 up trend，都係同本身嗰個大 trend 係吻合嘅話咧，呢個嘅成數係更加高㗎啦。咁所以咧，你就可以斷定我依家需要嘅就係去點樣揾一啲位置去做 long 嘅啫。咁其實基本上我又見到呢契嘢之後咧，我全日成朝我就不斷揾位置去諗住去 long。咁我擺好多 order，一開始我又擺依度啦，咁我 hit 唔中我啦，跟住然後依度再上之後咧，你見到又做一個細啲嘅 double trap， 細啲嘅 boss range。呢度又係啦，爆咗頂，然後呢度爆底，再繼續上。咁我本身咧見到呢契嘅時候咧，我有諗過去擺 order 呢啲位嘅。咁我到最尾又擺低少少，然後 hit 唔中，同埋跟住我就 cancel 咗啦。咁之後佢就繼續上啦。咁但係其實如果我本身
依口佢要落得深啲 hit 得中咧，即係就應該依個位都夠10格，其實都夠我食㗎啦。咁但係 hit 唔中之餘咧，佢就開始行一個 impulsive move 打翻落去。咁喺嗰個 moment 我係諗咧，依個位有冇可能去做一啲short selling 落翻去一啲 FVG 嗱，因為呢啲 FVG 係本身我最一開始諗住入場嘅位置。咁然後咧我有嘗試喺度擺一啲 short 嘅，但係我都擺唔到嗱。譬如一度依個位有一個好大嘅 FVG 咧，咁其實理論上咧，我攞2分鐘嚟睇咧，你可以最高風險入場。sorry 依度已經可以入場㗎啦，係啦。咁你 stop loss around 呢度啦，咁然後咧你 target 譬如依家75，我 target 65左右啦，因為我通常 target 10格左右嘅啫，咁啊1000蚊㗎啦。咁但係重點就係依一個short 咧，佢個風險比較高，咁佢 risk 差唔多500、600左右。咁但係因為我個 account 咧，琴日輸完個 daily loss limit 之後咧，我成個 account 剩低嘅嗰個 drawdown 得500左右嘅啫，即係基本上如果我攞500蚊去 risk 一條 trade 咧，我輸咗就冇㗎啦。呢個就係我比較擔心嘅位，所以我點解唔敢咁低風險入？我咧到最尾個入場位咧就擺咗喺 around 依個位啊，依個位咧就係依個 FVG 中線之餘喺依度一個 breaker 啦。咁佢當然冇上到咁多就跌翻落去啦。咁然後就好可惜我入唔到依口 trade 啦。咁依口亦係另外一口更加顯而易見好 straightforward 嘅一口，而且好快就 ping out 到嘅口 short，即係你當呢度入完，其實10分鐘內已經去到個 profit taking 個位㗎啦，就已經完咗，唔使好似後面坐咁耐咁辛苦㗎啦。咁但係其實依口就係真正 easy trade，但我冇 trade 到嗱。咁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可惜嘅。咁然後咧去到後面點解呢度會 short 咧？我自己係後尾我諗翻唔係咁理想嘅地方咧，呢個就係開始講嗰個實際嘅 trade 啦。咁一開始我 trade 咧，我喺度等幾樣嘢。第一，呢度我 miss 收完之後咧，因為我太過保守啦，咁然後加上前面已經 miss 收咗好多咧，令到我有少少開始急啊，即係開始覺得屌唔好咁濕笨喺一啲相對地低風險嘅入場，不如試下搏少少啦。咁然後又見到佢個 trend 開始即係你見啦，呢一段咁樣升，呢段咁樣升，你唔同呢段嘛，呢段好急噶嘛。咁呢段嘅跌其實可以媲美到呢段急升嘅嗰個 slope 嘅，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呢一段嘅急跌咧，佢個程度嘅誇張。咁我喺個急跌程度未放緩嘅情況底下，其實我想繼續搏 follow through，因為第一 at least 依個位個 low 未停，然後我頭先講啦，我係希望佢個價喺落到呢啲位，俾我去 re-entry 做一啲 long 入場。咁所以喺嗰個情況底下，呢度5分鐘係個 FVG，此其一。跟住2分鐘，你見佢開始升完之後喺度有啲放緩嘅東西，而最影響到我入場嘅其實係個時間點。時間點去到1點鐘，我諗住喂整數位，咁我要唔要好 aggressive 咁樣喺 around 呢啲位啊去做一個 short 嘅 entry？ 咁然後咧就喺1點鐘之後，我依度入場，其實呢個5分鐘都冇影響我，即係我已經冇諗住喺啲咁高，諗住好高風險最低嘅 FVG 1分鐘呢啲位，我見佢1分鐘呢度喺呢個 FVG 去磨緊呢幾支巴，咁我諗住直接喺入場算啦。入場之後咧，我直接 target 佢可唔可以好快就穿到呢個 low 同呢個 low 嘅話咧，我再望下面一啲 liquidity， 佢唔能夠嘅話咧，我可能本身呢個 low 已經係一個 target 嚟㗎啦。咁呢個 low target 其實可能先得500蚊左右，跟住我先再諗下會唔會跌穿呢個 low 之後有一啲反手機會係啦。咁但係好明顯啦，一啲即係咁高咁靚嘅位你唔 short，去到下面咁低已經跌咗咁大段。你頭先我識講啦，成件事 big picture 係 long，你而家做 anti trend， 你仲要係一個相對地咁差位置去做。咁成件事就 at the end 就唔成功啦。咁我極快就 stop loss 咗啦，即係我依度 short 完之後咧，我依個位200蚊都冇，200零啦就 stop out 咗啦。咁所以咧，我依後 trade 又極快，1分鐘都唔知有冇就已經 stop out 咗。依度 short 完，依度 stop out。咁由我嗰陣咧，我就好苦惱、好自責嘅，因為我覺得前面咁多口 good trade， 因為自己可能 concern 想揾一個比較好入場位，咁我覺得冇問題。但係你 miss 收，你又 miss 收咗。咁你既然係覺得你要揾最靚嘅 risk to reward， 你唔想犧牲個情況可能令到個 risk potential risk 增大，而你要永遠揾最靚嘅 risk to reward trade， 咁你就 stick to 你本身個 plan， 你唔好無啦啦去到後面你犧牲咗，而且你去到後面咁樣去摒棄原本你追求嘅嗰個 trading quality 嘅 standard 嘅同時，你仲要揾一個最唔係好合理嘅位置去入場。即係你譬如頭先一路講呢度做完 double trap 上，你覺得成件事係應該要上，但係你今次想 risky 啲，我寧願做到後 trade， 我唔介意可能 potential 嘅 drawdown 比較大，咁你就應該呢個時候上完冇耐你就追，就算佢可能係 at the end 本身升緊嘅呢個位你突破追都好。咁成件事起碼個 set up 係 make sense 嘅，你係 align 你個 trend 又 align with 你個 risk to reward，at least 係唔會差過1:1，係咪先？咁但係你依度去 short 嘅時候，呢度留咗咁多 FVG 之餘啦，你呢啲位本身 against trend 又嗰啲 target 係咁近，咁成件事就好唔 make sense 啦。唔 make sense 個位係本身你一開始為咗堅持有一個靚嘅 risk to reward， 你堅持要有一個好靚好高 quality 嘅入場，然後你一路去等，一路去忍到後面你
忍唔住啦，終於姣婆心到寡，一定要入場啦。你反而喺個最差位置入場，你要做 shot 你唔喺依度做，你喺依度做係咪先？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問題咯。跟住我入完場輸完之後，我其實有嘗試去冷靜下自己嘅，跟住然後我就過咗幾分鐘之後再望咧，我重新思考翻，其實成個 big picture 應該要做 long，唔應該做 shot。咁嗰陣咧 at the end，其實我依家再諗翻咧，我覺得第二口都係衝動，因為第二口你理論上你問我咧，我唔會覺得呢度有任何一種 set up 俾我，佢冇 grab liquidity 啦，冇一個 impulsive move 去做一個反彈啦，我嘅入場位亦唔係 base on 一啲 FVG 啊或者任何 PDRA 啦，你可以話呢一個有一個 IFVG， 但係點解我入場咧？其實基本上就純粹因為1分鐘一支好明顯下探完，諗住去假突破，但係收翻上去嘅呢支板，所以我去到依個位我入場係啦，我係見到依支1分鐘嘅 candlestick 嘅 pattern， 然後就直接衝咗入場。咁但係你話如果我見到依支先入場都好啲，因為我見到依支好明顯佢係有 support 呢個 IFVG 收 close 喺依個位入場，我覺得都會好過我見到就咁一支 candlestick 嘅 pattern 就咁出支下場針就入場咁離譜。所以點解 even that at the end 我依條 trade 係賺，但係我都覺得我入場係第一好受到前面嗰口輸之後影響咗有啲 revenge trade， 第二就係我個入場機制頭先講啦，冇 liquidity grab， 冇一啲precise 嘅 PDRA 去做嘅入場點，一啲 impulsive move， 然後唯一比較好就係我個離場咯，係啦。咁因為我嘅入場基本上其實我入完我都係定，一係就係睇下會唔會依啲位，一係咧就係直接以銀碼去決定㗎啦，即係去到我到最尾一定係賺1050 around 呢個 range 係啦。咁然後咧其實我入完場之後咧，我反省完去到依度一升咧，我就即刻將我個 trade 咧交去 break even 㗎啦，因為我就唔想重蹈前面嗰啲覆轍啦。我覺得依個 trade 本身入咧係一個誤打誤撞啦，我冇講錯誤啦，我話誤打誤撞啦。咁但係由於冇咁大嘅trade plan support 我依一個入場咧，我好快將依個 trade 擺咗去 break even， 跟住有得去 roll。咁有得去 roll 嘅同一時間咧，去到相對地問我比較 struggle 啲嘅位咧就係依個位啦。嗱，依個位咧我開始去諗佢有冇可能想喺呢度就做一啲反轉啊？咁然後咧我就再望翻5分鐘圖，我見到佢呢度係 IFVG， 呢度開始出針，咁我決定我將個 stop loss 擺到去呢度算啦。如果呢度特別係出完呢一支 candle 出完呢一支 candle， 然後我擺5分鐘個 low， 依個 low 同埋依個 low， 出完呢兩支 candle 之後咧，我就幾肯定佢一係咧依家就做一個 bull flag， 咁樣做一個 bull flag， 然後兜翻上去，以5分鐘呢個 FVG 做一個 support。咁你見到呢個5分鐘 FVG 咧，佢跟住落嚟嗰幾支巴全部都係影線，冇 body 喺呢個5分鐘 FVG 入邊，even依家都係啦。咁然後咧，所以咧我就見到依兩支 candlestick 之後咧，我就將個 stop loss 擺咗依個位啦。咁跟住又冇再 hit 中啦，跟住直接 take 個 profit 啦。我覺得做得比較好係依個 adjustment 去睇到一個其實 potential 係一個進場位嚟嘅，不過唔敢講係啦，唔敢講。咁 at the end 就 take 個 profit 啦。我諗今日相對地依兩口 trade 咧，雖然我都花咗10幾分鐘去講，但係其實我唔覺得太多嘢可以分享到，即係純粹分享我心路歷程。但係分享完，我唔認為依兩口 trade 咁樣去 trade 完，同大家講一個 review， 大家可以有啲咩袋咗落袋，其實應該冇。我自己我都唔覺得有，純粹我覺得跟住落去就今日好彩贏咗，就希望跟住唔好再有類似嘅一啲 random trade 咯，係啦。咁big picture 還 big picture 啦，咁大家要即係我自己要去衡量究竟我要繼續維持我個 set up 嘅 quality 入場 quality， 然後摒棄一啲相對地可能 potential 都大機會贏，但係面對 drawdown 可能會好大嘅 trade， 定係我要繼續 stick to 我依個 old plan， 即係去揾最極致嘅 trade 就係咁。咁然後咧講些少就係因為 last step 咧，其實我本身係 trade last step 比較多添嘅，咁但係因為琴日就好早就輸爆咗嗰啲 loss limit 啦，咁去到New York 嘅 session 時間，其實我都有睇 Nasdaq， 我亦有用 paper account 嘗試 trade。咁但係因為琴日係冇咩特別嘅 set up， 琴日個走勢都係比較核突嘅，好多 back and forth 嘅嘢。咁唯一可能比較 concrete 啲嘅一口 short 就係依度咯，可能一個明顯嘅double top 穿完入咗一個5分鐘嘅一個 FVG 前一日嘅，跟住打翻落嚟之後，依度有一個 institutional entry drill 可以俾你入場，係啦。咁依個時間點又唔算好靚，即係 lunch hour， 咁得依個位嘅啫。然後基本上後面我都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可以俾我去做一個進場。咁 even 呢個進場都唔算特別靚，因為個 liquidity 係好細好即時嘅 minor liquidity， 入呢個 PDRA 又係有 reaction， 但係第一呢度 institutional entry drill 咧，你琴日見到呢啲咁 back and forth 嘅 high resistant liquidity run 嘅日子咧，唔算好做嘅，你要攞咁 risky 嘅入場位。咁第二就係overall 你見到
成個 price action 都係唔靚仔嘅嚇。咁所以我就冇太多嘢想講或者想 record。咁但係我今日我就睇下會唔會有一啲比較好嘅 set up 或者 entry 啦。如果有嘅話，我就可能聽日先再分享啦。即係 as 一個 record for 我自己啦。就係咁多。